哇！呢個樓盤最高峰嘅時候賣到26,700一平方嘅啦，依家12,000幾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啦。就係我哋珠海市區嘅一個美的寶龍城啦。咁我哋樓盤嘅旁邊嘅就係我哋嘅一個珠海北站500米嘅一個距離嘅啦。去到我哋嘅一個同嘉灣寶龍城揸車都係3-4分鐘嘅一個時間，而且依家新珠通道嘅落橋點就係我哋呢個樓盤呢邊嘅啦。咁我哋即刻去睇下我哋樓盤嘅一個園林同埋我哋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OK 啦，咁我哋依家就到達我哋小區嘅園林啦，成個園林嘅一個設計都係非常之靚仔嘅，而且我哋可以睇下成個小區嘅一個入住率嘅話都超過85%以上嘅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嘅話，如果你收租都可以收租到2000幾到3000蚊嘅一個單位啦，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我哋即刻去睇下我哋嘅一個示範單位啦。有冇搞錯啊？依家就係珠海市區珠海北站上邊嘅物業吧，依家100萬左右就可以攞低一個3房嘅單位啊！之前呢個物業嘅起碼要200萬嘅，依家100萬左右就可以攞低，而且係現樓嘅一個3房單位啊！再睇下呢邊係做咗一個 U 型嘅廚房啊，整咗一個明窗，設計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而且依家呢個單位嘅話，5萬蚊嘅首期就可以攞低啦，月供3000幾蚊啊！而且我哋珠海北站去到廣州南，再去到香港嘅西九龍都係過嚟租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再睇下呢間房嘅係做咗我哋嘅一個 BB 房啦，做咗一個榻榻米嘅一個結構，咁成個空間真係好闊落好大嘅。對面整咗我哋公濕分離嘅一個洗手間啦，旁邊嘅話就係我哋嘅一個 BB 房啦，佢係整咗一個上下鋪嘅一個設計啦。再睇下主人房。主人房嘅係做咗一個套房嘅一個設計啦，咁我哋依家呢個單位嘅話，佢嘅配套都係非常之成熟嘅啦，揸車3-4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珠海嘅一個寶龍城啦，嗰邊購物食嘢睇戲全部都有嘅，而且呢個單位又係現樓嘅啦，月供3000幾蚊，好過你去租房啦，珠海市區。有興趣嘅即刻揾我睇啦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啦。